Hello， 大家好，我係 Crystal， 多倫多全職地產經紀，歡迎嚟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近排有冇睇新聞呢？安省呢又推出咗一個新嘅計劃，如果你第一次置業，你買100萬或樓下嘅新嘅物業，咁你就唔需要俾嗰8% HST。今日介紹呢一個樓花咧，就有機會係適合你。Unity Town 係由 Treasure Hill 推出，交界係 Major Mackenzie Warden 嘅西南角位。如果你今年有揸車經過嗰區咧，你都發現變化都幾大，而家係多咗好多低密度嘅發展。呢一個 project 咧，一共係有250個 townhouse， 咁佢全部咧都係 stack townhouse。Phase 1暫時係會推出80個單位。stack townhouse 已經唔係一個新嘅 design， 不過呢10年咧就更加普遍。咁一個 traditional townhouse 3至4層咁係一戶噶嘛，但係 stack townhouse 嘅意思咧就將呢4層咧分開咗2戶。咁第一戶咧就係1樓同埋半 basement 啦。第二戶咧就係2樓同埋3樓。我哋先嚟睇一睇個價錢表。Garden Collection 即係1樓同埋半地庫起價係69萬 ，Terrace Collection 即係2樓同埋3樓79萬9起。每一個單位已經係包括咗1個車位，第2個車位同埋個 locker 要擺喺個 waiting list。每一個月嘅 maintenance fee 係199蚊。我哋而家望一望 Garden Collection，N Unit 1269尺，3房3廁嘅單位。Main level 咧係廚房加 living room， 有一個 powder room， 仲有124尺 outdoor living area。咁 lower level 就有3個睡房，第2同埋第3個睡房100尺，主人套房110尺。咁呢度咧有2個洗手間 ，laundry room 亦都係 lower level。以一個1300尺嘅單位嚟講，啲房都算 good size。但我就中意咧，佢喺由個 ground level 落去個 lower level 呢度咧係有個 landing 位噶，咁就唔係嗰啲長命車。如果你想去睇一睇個 finishing 同埋想要 floor plan pricing 等等嘅資料，咁就記得 WhatsApp 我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唔記得講 Treasure Hill 之前咧喺 Stouffville 嗰度推出咗 Chateau 9嘅，咁呢個 project 咧就係獨立屋。咁如果唔中意 Start Townhouse， 咁如果覺得 Start Townhouse 唔係好適合你嘅，或者你都可以睇一睇個盤，佢 Phase 2就嚟推出啦。Again， 記得聯絡我。